Hello, hi, 大家好，我哋又见面啦，又新嘅一年里面啦，今期呢又系讲属猴嘅朋友，1956年嘅朋友，今年67岁啦，有多少转国运啊？今年喺老虎年里面啊，我同你讲啊，做乜嘢啊？唔好讲话太大声啦，大声唔代表冇罪，同埋乜嘢有罪？因为点解啊？因为你今年讲说话，可能一个唔小心啊，上几期我都有讲咗噶啦，一个唔小心，讲者无心，听者有意啊。所以要記得啦，今年你做咩都好係咪？好容易招惹到是非，甚至乎你會同人哋頂頸嘈交啊！千祈唔好啊！你明白冇？因為啊，如果係講你怒氣嘅嚟講啊，你會傷到你嘅心臟，同埋你嘅中氣唔鋸，你就會去揾六用嚟補身噶啦。因為今年咧，1956年嘅朋友嚟講咧，你如果係講做生意，或者係做工嚟講啊，財運咧都係一般一般，麻麻地啊。但係咧做咩都好，都有順風嘅一面。但係咧順風之中咧又帶多少風險啊？咩叫做風險咧？即是講一個唔小心咧，就會錯失良機，甚至乎會做錯嘢都會有。老細啊、上司啊，都會闖獎啊，都會禁止你嚟鬧，禁止你嚟釘噶啦。所以要記得啦，今年你沖太歲啊，又有刑太歲啊，所以好多啊，你啊，就算啊，真係你做得好靚，老實講冇問題。但係你隔離有啲是非精咧，唔爽你嘅嚟講咧，就會喺老細嘅面前，甚至乎喺上司嘅面前，甚至乎你最好嘅朋友嘅身邊，都會打你毒針啊！所以有時你同你朋友最好嘅，點解忽然間做咩對我好冷淡？唔好咩我睬我，叫飲茶又唔敢嘅。之前啊，一味去飲茶，甚至乎食飯都好，做咩呢排做咩會變嘅？所以咪係因為是非咯。你冇做錯唔怕人講嘅。真金不怕紅爐火，知唔知道？不過你做乜嘢呢？今年你無論如何點樣都好啊！嗱，依個1956年67歲嘅朋友，做事要低調，唔好高調。如果你越高調嚟講咧，真係是非就滿天飛啊！唔好講，我唔講俾你聽，因為咧因工作、生意問題而導致到你嘅健康就下降啊！所以講上半年嚟講咧，你嘅嘢咧就係要玩未玩，下半年都係要玩未玩。所以我哇咁樣成年我咪唔使過，係要過嘅。咁你知道噶啦，依啲嘢係嘛？咁樣就要睇清楚咯。唔關自己事就冇怒氣咁多啦，唔可以講咁多，因為好多嘢啊係因財務嘅問題啊，又是兄弟啊，或者係個合作啊、夥伴嘅問題啊，因為財嘅問題、錢嘅問題而講咧，就起事啦，就可能分分鐘都會打官司，甚至乎你輸我就我輸你，冇意思噶。所以你唔好太過賴賴閒一次做嘢咧，功夫要做足，因為喺個虎年裏邊嚟講啊，虎視眈眈啊，你明白嗎？好多人睇你唔順，亦有好多人尊重你，亦係有嘅。所以你唔好理會人哋講乜嘢，做咩都好，喺今年新嘅一年裏邊嚟講咧，問心無愧咧，會過得更開心嘅。所以講緊要記住啊，尤其是桃花個方面啊，你唔好節外生枝，唔關你嘅事。尤其是你朋友啊，你有拍拖嘅事啊，你唔好多嘴去奉獻去勸交啊，你會分分鐘人哋因為你亂講錯説話，或者你好心就做壞事，而令到你咧人哋雙方面都嬲親你噶。所以你自己要注意一下啦。1956年嘅朋友啊，仲有啊。結咗婚嘅朋友，今年咧盡量避免啊，嚇唔好因小失大啊！如果係講因少少問題嘈交啊，頂下頸咧都唔好啦。不過咧頂頸冇所謂啦，嘈下交依個係恩愛啦嘛，但係唔好搞到離婚嘅收場啊！所以1968年嘅朋友嚟講啊，心係好遠嘅，但係你做乜嘢你都要睇定。所以今年咧下半年都會比較好轉啲，年頭到年中嚟講咧比較。艱難近啲啦，所以要記得啦。好啦，唔講啦，
恭祝你喺今年事事順意啊，萬事勝意啊，恭喜發財，拜拜。